嗱，有留意我哋中山坦洲金地世紀城嘅朋友啊，最近咧我哋貝殼咧同金地世紀城推出咗一個活動，咁咧係1291尺咧就可以買低我哋6、7棟嘅一個80平嘅兩房同87平嘅一個三房單位。咁我哋金地世紀城咧係中山坦洲第一批咧開通港通巴士嘅一個小區屋苑嚟嘅。咁咧佢仲係樓下有好多商鋪啦，又帶埋自己嘅會所、泳池、運動場啲全部有齊晒。啲樓宇嘅品質咧都非常之好嘅。咁我哋成日都會話咧，中山坦洲係我哋珠海嘅一個後花園。點解咧？因為佢近過我哋珠海嘅郊區，離翻我哋珠海市區嘅距離嘅。15分鐘咧就可以翻到我哋珠海南屏呢邊嘅一個華發商都啊，係我哋珠海最出名嘅大商場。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咧，你話唔塞車嘅話，25分鐘應該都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呢個珠海口岸。多過40分鐘一個鐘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香港機場啦，翻到我哋嘅香港。所以話都係非常方便嘅，無論係退休生活咧，或者係想咧喺呢邊度下假有個地方住，都可以考慮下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咧，評論區扣3個6或者直接 PM我發啲資料俾你睇下。